嗱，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我哋利嘉閣 channel 先。咁啊，要睇真盤咧，記得睇我哋利嘉閣啦。咁啊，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柏慧豪園啊。咁啊，啲嘉湖山莊側邊啦，柏慧豪園。咁同大家睇一個特色單位，連平台嘅兩房單位。咁我哋睇咗個平台先。嗱，由客廳行出嚟，咁你要行出嚟啦，話平台。咁有170幾尺㗎啦，咁呢個空位咧，咁啊可以好似隔離咁啦，擺啲太陽遮啊、台凳啊，曬下嘢，招呼啊朋友係一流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啲特色單位嘅。咁啊睇翻客飯廳嘅位置啦，咁柏慧嘅兩房咧有呢種除咗長直廳咧，就有呢種咧客廳同飯廳係分開兩邊嘅。咁啊，由門口開始睇翻啦，咁呢度就係梗廚嘅位置啦。U 型嘅廚房有窗，咁依家啲人最中意噶啦，廚廁有窗。咁啊，睇多次個廳啦，入嚟睇埋房同埋洗手間。咁啊，睇咗呢個客廁先啦。咁啊，原裝啦，有呢個玻璃嘅星盤。咁啊，入邊浴缸啦，咁柏慧呢種兩邊廳嘅設計嘅咧，咁通常洗手間入邊咧，佢就有窗嘅，反而長直廳嗰種咧就好多時都冇窗嘅。咁啊，睇睇個細房都有個窗台嘅，咁啊睇你會唔會利用埋佢啦？利用埋咧嗰間房啊大好多。咁啊，主人房呢度就有個凹位啦，俾你擺衣櫃啦。咁呢邊啊，亦都係有個窗台可以用埋嘅。咁啊，5尺床啊，絕對夠擺噶啦。睇完個咁有特色嘅單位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嚟睇下嘅。